喂，整條火點。咩嚟㗎？老虎啊！老虎啊！哎呀，起碼都有啲生命跡象啊，係咪？影相啊！影張相啊！咁拉法咩料啊？哇！咁拉法。拉法咩？等等！哇！咁快一掉落去，揾到條黃腳仔啊！係喎。目標魚。係咯，目標魚啊！等等。我幾驚你嗰條賴腳咧粗得滯咧，佢唔肯食添。影相啊！影相啊！唔怪之咁拉法咯。嘿嘿。轉正先。未得，好得啦，入扣啊！咁都中喎！哇！呢個蚊枝黑沙喎，真係肚腩喎，勾到肚腩啊！咁奇怪嘅嚇，係咧，中都好大力喎。係咪解勾放咗佢啦？係咯。嗰個先生俾嘅，佢齋釣魚唔食魚啊，所以俾我哋。嗰個先生啊？係啊。係咪白色衫嗰個先生啊？藍衫嗰個啊？藍色衫嗰個啊？係啊。哦，佢送咗俾你啊？係啊。好啊。送咗俾你啊？送俾你。送俾你。中到咩啊？我都釣翻條火點味。又係火點啊？火點食蟲嘅。食蟲梗係食蟲㗎，火點點會唔食蟲啫？咁你釣蝦嘛？哦，嗰啲蝦再唔釣啊黑晒㗎啦，而家都黑掹掹㗎已經嗰啲蝦。我都釣蝦。不過你條蟲種開啊，種開啊，種喎。唔得，我啲蟲要留翻第日偷釣。咁你都仲要偷釣？係好多蟲。你啲蟲啊瓜晒咁滯喎。唔係冇。呢度隻蝦喎。我頭先攞出嚟㗎嘛。哎呀！
黐線，我諗勾咗好耐㗎啦，唔喐啊！今次居然你打側個身睇下咩魚？咪就係沙臘咯。啊，沙臘仔喎！閃星星㗎。係喎。唉，戇居啊！唔喐嘅呢條真係。